我哋最初擔心排骨好乾，你睇呢度都有啲軟骨，唔會嘅，唔乾啊！呢個時候蓮藕煲亦都到咗啦。佢啲蓮藕咧係有塞啲綠豆入去嘅。唔係啊，佢呢個係。幾開心小朋友餵金魚啊！哇！我唔怕喎，反而呢啲人。我好怕咁樣跌落去。係啊。嗱，睇住啊，一個窿。哦，咁唔行咯。然之後再將啲魚丸咁樣夾落去，係嘛？一下一下咁樣夾落去，等佢俾啲熱水浸熟佢咯。咁除咗用，Hello 各位觀眾早晨啊！又翻到嚟廣州第二集添啦。今日係星期日嚟嘅，星期六我休息咗一日。咁咧今日咧就同老婆又係去芳村食嘢。我哋通常咧都係去芳村比較多嘅。咁啊，今日我哋去荷香居，但係就喺洞企石，個名好有趣啊！嗰度嘅。咁嗰度園林式餐廳幾靚，好似喺飲茶。我哋今日瞓晏咗，同埋咧琴日啊天氣好差，我哋冇出去啊。今日咧陽光明媚，都會奇怪點解我就一路揸車仲敢講嘢，唔難道輔助駕駛？梗唔係啊！今日夫人開車，所以好安靜啊。冇呢啲係最好嘅輔助駕駛啊。今日天氣好喎，好多人都出嚟吃喝玩樂。然之後嚟金沙洲呢個位永遠都係要塞車嘅，點都要塞一塞先舒服㗎。好大嚿嘅個車。呢部車好大嚿啊，已經唔算大嚿㗎啦。都係歐拉仔。歐拉好開啊嘛！今日咧係唔限行嘅，即係非廣州牌照咧都唔需要任何申請，任何管制就入到嚟市區㗎啦。所以咧係會見到更多外地車牌嘅，譬如前面呢個粵 E 啦，滴滴又有粵 E 啦，係咪？粵 E 開車好急下㗎，係有前邊粵 R 係清遠㗎啦，都有嘅。廣州咧，如果要上藍牌啊，即係燃油車牌咧，係好難㗎。一係就搖號，一係你係公司交夠稅，一唔係咧就拍牌。咁而家拍牌平咗，但係都理論上係要錢嘅。咁所以曾經有一段好長時間，啲廣州人咧要用燃油車啊。咁啊點辦咧？就喺清遠咯，最快最方便就係清遠或者南海兩個地方。咁啊睇你各取所需啦。清遠咧上牌就架車如果騎呢啲會去清遠上多嘅。如果係新車都係去翻南海會好啲咯嚇。新車因為佢有賣車啊嘛，咁嘅。路上都係會有啲大貨車嘅。個位咧就係入金沙洲嘅咯，咁都要排隊㗎，係嘛？哇！入金沙洲啊，翻清遠都係呢個位，有時候去肇慶都係要行呢度嘅，咁所以佢咪塞車咯。邊呢一堆樓咁靚嘅咧？麗港南灣。冇錯啦，就係麗港南灣啦。咁啊，當時開始房地產瘋狂嘅時候咧，就係佢出現呢個樓盤噶啦。咁我有個朋友啊，佢係好中意呢個樓盤啊，咁佢又做房地產嘅喎，咁佢點辦咧？佢就入去呢間公司嗰度做，然之後咧，就算平唔到，都執到好嘢咁嘅。咁最尾佢都係喺度置咗業嘅，好醒目㗎。佢話好中意麗港南灣嗰啲盤啊，佢挨得太油啦，挨得太油啦。係啊，特斯拉又係好啊嚇，我可以幫佢睇埋後視鏡啦，同埋可以睇佢踩得條線有冇太油咯。我都係中意歐拉仔嗰啲細細部開關。以前呢度咧就係、珠江大橋喺度翻新中，鋪個新嘅鐵路可以行到高鐵嘅。咁啊，係去湛江係嘛？咁啊外貌都保留到啊，不過呢個架應該係翻新過、重新做過嚇，整嗰個大啲啦，係啊。咁啊修路都係咁噶啦嚇，已經算冇咁塞車噶啦。遲啲如意坊嗰個高速嗰度隧道整好咗之後咧，會緩解咗好多市區嗰啲塞車咯。中間嗰啲樹好靚啊嘛。啲紫荊。哦。有一樣係會塞車㗎嚇。直行1.1公里。一樣係會塞車㗎。平時啊，即係工作日啊，完全唔敢行呢條路㗎。就係咁樣塞㗎啦。係啊，嗰個掉頭位啊嘛，你可以打右一格，全部喺度排隊掉頭，咁樣攝埋去㗎，搏懵攝埋去㗎。係啊，你中意咯。
打又得唔打唔得嘅，因為佢都轉咗燈，係咪？你又唔可以話人哋唔守規矩，因為嗰度虛線嚟，得幾好啊！夫人都可以開到嚟呢度，呢度係11號線其中一個站嗬，對面我哋上次嚟過㗎啦。坐地鐵嚟仲方便。坐地鐵係其實仲方便嘅，不過今日夫人諗住開下車咁解嘅啫。修建咗地鐵啊，好靚啊！一路整晒啲花壇。急轉喎。咪呢度咯，入去啊，係啊。俾前少少就打到盡。一入嚟就係。係啊，賣茶葉嘅咯。全部都係賣茶葉嘅。咁一直行就係㗎啦。好大嚿嗰部車啊！係嘛？呢度好多茶葉老闆喺度停車，你打出少少，呢部車停到咁樣，唔停車喺度喎。長停係前少少，你見中意邊個位有停，前邊先停嘅，唔係呢度停嘅。不過你中意喺呢度停都得，但係我哋都喺度行下㗎啦。呢度係賣茶葉嘅啦，鳳凰單叢啊，呢邊係古茶。咁啊，仲有巴士191喺珠江路可以過得到嚟嘅，大家記住啦。你喺北京路遊玩完，你又冇揸車，又唔想打車，又唔想坐地鐵，係都要坐巴士坐呢部91。嗰陣當然時間係需要長啲啦。我哋食嘢咧，前邊荷香居。係咪再出翻去咧？停喺度算啦。最近嘅地鐵站就叫石圍塘，就係先頭我行過話，你朵花好靚啊嗰度，咁行過嚟咯。就係停車場出邊。係啊，咁我哋今日咧就喺前邊荷香居食午飯。呢度停車位多到你唔信啦嚇，係芳村其中一個賣茶葉最多嘅地方嚟㗎啦。我哋之前都喺度買過㗎。買茶葉啱㗎啦咩啊？邊度過？係冇錯。係啦，最後就係呢一節啦。咁啊，我哋坐喺呢個火車路邊食午飯咯，喺呢度食午飯。咁佢哋呢度咧係冇茶市㗎，只有飯市啊。因為咧今日天氣凍啊，所以咧好多人咧坐咗嚟室內呢度。而家係11:40啊，呢度咧已經幾乎坐滿咯。鐵路邊隔離嘅。然之後環境極好啊嚇，係可以望住一個祠堂咯呢度，同一家老少咁啊過嚟食午飯，幾開心㗎呢度，家庭樂咯，同埋又唔係話好貴啊，食2000幾蚊一圍啊嗰啲係冇嘅，環境又夠大，停車位又夠多。如果夏天嚟就可以坐翻呢啲位啊，今日就涼爽啲。呢度燒鵝同埋燒雞都好好㗎。仲有呢個睇怕老婆都會叫㗎，牛肉丸啦，坐喺呢度嘅，幾舒服㗎個位。有啲咩食？黑松露特色炒飯，哇！有咩啦嚇？炒飯，又有煲仔飯25分鐘，薄餅嚇。今日天氣好，所以咧人客就多啲啦。今日嘅之前一日，即係琴日啦嚇。咁啊新聞報導啊，香港啊。嗰個叫做強對流天氣，雷雨大風，有幾個工人咧喺元朗嗰度半天吊咧，就係嗰日嘅之後一日咯。呢度仲可以自帶即食三文魚海鮮啊，即係話你可以去買啲三文魚。有2間㗎嘛。哦，咁好啊！即係滘口嗰度有一間啊嘛。哦，係。荷香居燒雞啦、燒鵝啦、乳鴿啦都有。燒排骨啦，農家菜都係咁噶啦嚇，都係呢幾樣比較有特色嘅。鮑魚燒鵝仲有，不過要提前預訂啊。又有煲仔飯。乾壁牛白腩喎，食唔晒今晚可以繼續食喎，正喎！大頭中菜蒸牛肉48，新餅，勁喎，16蚊啫喎，仲有個5柳蛋。第一餐。海味撈粉絲，哇，都係親朋少友家庭樂嘅一個好去處啊！呢啲扣肉啊、果汁豬扒，小朋友咪中意食咯，有人中意食辣啊，要個水煮牛肉咁啊，金湯浸豬肚又係有啲酸辣味咁咯。老亂都食得嗰啲餸啊！如果喺呢個餐廳要去石圍塘地鐵站啊嚇，講步行嘅話，步行15分鐘就到得到㗎啦。100米。
900米咯，過對面馬路啫嘛。係啊，唔係佢未整好嘅呢段。唉，未修好路，修好路好快嘅，即係呢一度咯。即係如果你修好路咧，喺呢度咁樣過去咧，就唔使再咁樣攬過條馬路。就係呢個位，如果修好路，你就唔使咁樣行多次啊嘛。10分鐘到，我哋嘅燒排骨就到啦，梗係食啦，早餐都未食，要燒味就好食嘅，燒排骨啊、燒鵝啊、燒雞都好食。今日選擇咗燒排骨嘅啫。哦，好似幾日未食過飯咁啫。哦，唔係，琴日都有食飯。哦，佢仲有啲檸檬絲喺上邊，等撒咗少少芝麻。呢度都係仲屬於廣州㗎嚇。石圍港嗰條鐵路去三水啊！喺外邊咧，嗱見到有人喺度影緊相喎，其實就有條鐵路喺嗰個位㗎。廣三鐵路。係啊，就係坐火車去三水咯，就係要經過呢度啊。美國出錢，應該係美國華僑定係點啊？呢條鐵路美國出錢修建嘅。我覺得都係啲華僑推動嘅嚇。其實以前呢邊係比較發達嘅，即係在上個世紀。廣佛交界。廣佛交界啊嘛。我哋最初擔心排骨好乾，係啊，呢度都有啲軟骨，唔會嘅，唔乾啊。哦，喺呢個時候蓮藕煲亦都到咗啦。佢啲蓮藕咧係有塞啲綠豆入去嘅。唔係啊，佢呢個係招牌菜，必食。可以咁叫啊！你睇下個湯底白嘅，仲有下邊有啲腩肉，又唔會好肥，咁肥咪唔食肥嗰啲咯，係咪先？幾大嚿？佢呢個蓮藕入邊塞咗嗰個綠豆。綠豆啊！功夫啊，塞綠豆，即係唔係話斬開就煮熟就食嘅，唔係啊。好耐嘅喺度，以前咧嚟呢度咧就專程食咩咧？就係蓮藕煲同埋嗰啲燒雞啊。咁啊，其實咧呢度應該係啲檸檬絲清新好多，檸檬絲一咬，但係又唔會話好太多喧賓奪主嗰種感覺。上邊有少少蜜糖嘅，但唔係好多嗰種，唔會話多到咧會黐住夾唔起咁嘅。再加少少芝麻，最初我以為佢成條上嘅，但係斬開咗。如果係再去到更偏遠嗰啲農家菜咧，就要成條上嘅。呢啲咧始終係家庭樂，咁就斬開又斬開好嘅。之後呢邊就睇住個魚翅咁嚟食咯。如果夏天呢個位都唔會太辛苦嘅嚇。接落嚟試下飲湯啊！佢仲附送埋跟咗一個豉油，豉油咧就點湯渣食嘅。廣州人咧好中意食湯渣嘅。咁如果怕身體負擔太大，咁咪淨係食蓮藕啦。又要味道，就係呢度。環境味道價錢唔係淨係呢度，係芳村啊！芳村哇！就咧喺內地遊玩咧，一定唔好諗住話我唔打車啊，又或者擔心嗰啲司機唔客氣啊點樣樣，因為咧佢有一啲制度咧去約束佢㗎。咁你一分錢一分貨咧，因為我哋打車咧通常都係分幾款啊嘛，有好平嘅添。嗱，好似我哋而家咁啊，如果我哋要翻到去陳家祠咁啊打車，你睇唔睇到幾錢？睇唔睇到幾錢？12蚊也有，13蚊也有，21蚊都有。係啦，陳家祠過嚟不如錯兩買。我哋而家講緊打車點樣選擇？兩三個站，兩個站口嚟。咁你梗係揀翻好少少，20零蚊就一定係好過12蚊嘅。我話係一樣，你都唔信啦，係嘛？無論響應速度啊，到車況啊各方面咧，因為咧佢個系統會排隊嘅，司機好評越多，車況越好，各種啊分數越高，佢咧就會擺佢快車嗰度嘅。咁咧服務差，有啲喺架車度可能食翻2啖煙仔啊，咁佢又烏煙瘴氣，客人咧會評分喎，評咗分咁咪掟佢去平價嗰邊咯，咁佢越開唔好老皮咁，
梗係態度差啦，係人都係咁噶啦，係嘛？唔係湖北嗰種蓮藕南沙嘅，爽口嘅。嗱，帶甜嘅，更甜嘅，好腍啊，幾好味。蓮藕都要食多嚿。凍凍地咪啱啊！今日天氣凍啱，我哋霸咗一個好搶手嘅位置，呢度可以睇到餵到鯉魚啊、金魚啊。阿妹妹最開心就係呢個時候嘅一日，一個星期。我咧大盤肉丸都到啦，即係叫晚餐，都係食剩就晚餐咯。今晚嚇，雙丸呢個係咪48啊？係。嗰啲油係好香嘅，然之後咧一粒肉咧係黐住喺上邊嘅，就唔係嗰種開袋搣落去。預製嗰啲俾你啊？係啊，預製可能成本仲高啊。等咗幾耐啊？等咗好耐咯，肉係好緊實嘅。唔係嗰種好削嘅，削咧唔係話怕嗰啲味道唔好啊，而係怕咧佢裏邊唔知混咗啲咩肉啊。咁呢個咁緊實咧，有一刀係幾硬，同埋啲湯好好飲，係啊。帶小朋友係最好，家庭樂呢個餐廳。係啊，幾開心，小朋友餵金魚啊，係啊。喺空中帶大家睇下條鐵路啦。咁而家條鐵路係應該係唔用㗎啦。佢係咧廣三鐵路啊，即係廣州到三水啊，首發站嚟嘅。咁係從幾時開始建立咧？就1901到1902年就開始修建，咁啊開始，然之後就投入使用啦。以前咧呢度係好繁榮㗎，交通樞紐啊嘛，咁所以啊鐵路要修建喺呢度咯。咁咧去到1903年9月咧就投入運行啦，係中國最早嘅複線鐵路嚟嘅。
咧又叫做美國合興公司咁啊動工興建嘅，咁啊當然啲資料都喺網上揾翻嚟嘅啊。確實咧亦都有觀眾講過，以前啊如果係要去三水啊嚇，因為我細個都坐過一次嘅，真係係咪呢度我唔記得啦。係嘅車係會有好多牛㗎，咁咧味道係比較濃重㗎。牛車啊嘛叫做。咁啊時至今日咧，呢度啊地鐵站咪修建好啦，亦都會有好多茶葉市場，好似面前呢啲咁啊，對面啊賣普洱茶啦、古樹茶啦，呢度啊鴨屎香奶茶專業用茶啦，佢其實細分到都幾高㗎嚇。除咗91號巴士，仲有838。咁呢個如果你係要去接駁地鐵站就好方便啦，坑口站地鐵1號線咯，全部都係花地芳村，咁你中意邊個站落都得啦。坐幾個站會入得到嚟2蚊，可以啊。你去前邊嗰個方向行下啦，因為呢度停車都唔計時嘅。嚟咧，老婆帶我哋行下五眼橋，帶大家行下五眼橋。去過幾次啊？去過幾次啊，今次又再行下。你可以由呢度過去嘅。其實如果各位觀眾咧要去睇古橋咧，就可以喺呢個餐廳過去都得。如果你話唔睇古橋買茶葉咧，後邊呢度都得。至於你話等行路就大可不必啦，跟住坐巴士。一係你就直接打車嚟到呢度，就叫荷香居洞企石，咁就得㗎啦。咁啊又或者坐巴士咯嚇，有人中意坐巴士嘅，我知道。完餸食完農家菜又可以買下茶葉咁咯，係啊，買翻去自己飲冇問題嘅。舊年夏天嘅時候，其實我哋都拍過一集，就係專門講芳村炒茶，當時就啱爆雷啊嘛。而家其實都嚇係啊嗱，前邊呢個咪係咯，其中一家。所以咧，先頭我講話，大家嚟呢度買茶飲啊，絕對冇問題。平有平買，貴有貴買，貴嗰啲冇鬼買啊嘛。但係炒咧就大可不必啦嚇，記住記住。之前早幾集就帶大家去大埔睇個廣九鐵路，廣州到九龍。咁咧，因為廣州始終都係大省啊嚇，成日話點解係省城就係咁解啦。啲鐵路咧都係嚟到廣州，咁啊作為一個中轉站咁樣嘅。咁啊呢度咧就係三水嘅，完全正確就喺呢度啦。咁時至今日咧，你係仲可以喺度喺條鐵路上邊行下都得㗎嚇。啲鐵路就係咁，好多年啦，條鐵路整咗，咁啊應該後期仲翻新過嘅。前喺大埔咪見過一部車專門去翻新鐵路，即係維護鐵路嘅。我相信呢啲都會有㗎嚇。我嘅鐵路系統咧，其實就跟美國嘅，就唔跟蘇聯嘅嚇。包括揸車都係啊，跟美國唔跟其他地方嘅。咁啊，所以呢條路軌咧，據說啊，中國鐵路咧，去到如果你想坐火車路去到俄羅斯咁咧，去到唔知邊個地方咧，要換車軌先得㗎，原汁原味。我哋去廣九鐵路咧，就剩翻嗰個叫做嗰一卡啦。車卡口袋公園到原汁原味都仲未開始整公園，哇！如果呢個整公園都有排整啊！兩邊整商鋪。其實咧，另外一邊咧，我哋可以揸車去到三水，另外一個又係百年公園，即係其實呢度嘅另外嗰邊咯。三水都整到啦，呢邊未開始搞。呢邊未開始搞，三水已經有公園㗎啦嚇，所以咁樣行得到嘅不多。係啊，喺疫情期間，好多人冇辦法出去外邊遊玩嘅話咧，其實都嚟呢度。假裝出咗國咯，係啊，圍住嗰啲要拆遷。呢度就寫住三石線，三應該係三水咧，石應該係石圍塘啦。嗱，咁我哋啱先食飯咧，就喺嗰個位置，其實唔係行好遠嘅啫嚇。有無人機嘅時候咧，亦都睇見其實呢度前邊已經係全部挖通晒。挖通晒啦！呢段鐵路啊，唔知要保留到幾時啦。係啊。可能都唔保留啦。唔保留咪啊，喺個口袋公園咪啊。係啊，留翻2節咁就算噶啦。俾啲圖片你睇咯。好多食大煙啊！呢度已經好接近五眼橋，呢個係都係火車路，前面嗰啲都冇晒咯喎，得翻呢一橛嘅啫喎。而家就係俾電動自行車行咯。呢個叫秀水河，喺呢度一路行翻出去就可以去到花卉市場嗰個方向啦。大概嚇，話已經結束啦，同埋睇下邊就係水嚟嘅河啊。
哇！我唔怕喎，反而呢啲又。我好怕咁樣跌落去。係啊嗱，睇住有一個窿嗰啲。哦，咁唔行咯，因為前邊咧有啲已經日久失修，到時行下邊條斷咗，都係唔好搞啦。以前就修建到嚟呢度嘅。睇下珠江大橋同埋海珠橋都係呢啲鐵嚟嘅。哦，呢啲鋼唔係鐵，呢個咪五眼橋咯，一行到呢度睇到。虎橋，呢個係明朝啊，好似係。上次行過一次，嗰陣啲嘢仲係好熱。呢個方向行入嚟嘅，呢度仲近啲先。係，呢度仲近啲。仲隱世就仲有個羊肉煲添喎。係啊，江碧鵝喎，江碧雞喎。冇錯，就係呢度，呢度就係五眼橋。咁啊，農曆新年嗰陣都嚟過一次㗎啦嚇，即係啱啱地鐵開通無耐嗰陣啊，就係發燒友釣魚。呢條橋以前就係廣佛交通樞紐啊，係咪真係諗唔到咧？明朝嗰陣就已經開始使用㗎，啲地磚咧紅砂岩嚟嘅。至今日咧就人行咯，電單車都行得嘅。同埋下邊整到都幾靚喎，上一次嚟好似冇咁靚。上次嚟唔同咧，上次嚟嘅時候係冬天啊，咁啊啲樹木咧其實冇咁翠綠嘅。嚟到而家春天啦，啲樹木咧就發晒芽，綠色咧都特別綠啲嘅。大家感唔感受到嘅？呢啲係春天嘅力量。環境已經係中午嘅1點半，餐廳都仲係好多人。咁當然啦，同先頭比，肯定係冇咁火爆㗎啦，冇咁多人嘅。大家食飽飽都出嚟鐵路行下咁咯。咁啊，只要我哋去攞車嚇。度咧仲見到一部新 Y 啊，新嘅特斯拉 Model Y。嗰部車咧同舊嗰款咧，佢有幾個地方減配咗，個玻璃係冇用到咁靚，條胎冇用到咁靚，條胎係米芝蓮嘅舊嗰款，呢個咧係韓國胎嚟嘅啫。咁啊塊玻璃咧嗰個咧係好似係勞斯萊斯嗰個玻璃嚟嘅，呢個咧就華人企業家阿蔡先生係嘛？阿曹先生嘅玻璃嚟嘅新嗰款咁嘅。行啊！我哋去中市市場買咗。400米後向右前方行駛。咁啊，我哋就去下一站，我哋去芳村中市市場啊買餸，好耐都未去過㗎啦。即係以前成日會買雞嗰度咧，停車場真大。先頭食飯嗰度有免費停車，所以唔停呢度，停咗入去裏邊。之前咧地鐵站啱啱開嘅時候咧，哇唔識路啊，行錯咗好多。而家就梗係知嘅。係啊，而家都未起好。而家都未修建好嘅。因為佢就係得對面有地鐵咋。係啊，呢邊唔知點解未有地鐵站。拆遷啊嘛，依一站。咁啊91號車翻去珠江路咯，仲有206，係啊。路市場嗰度。係啊。即係北京路。呢度就係果子廠。係啊。而家變成咁喎。係啦。即係後期就我哋咪喺度食宵夜嘅，咩煲好嘅，打羽毛球，全部冇晒啦，冇晒啦。而家煙花樓啦，睇煙花喺度，醉觀公園隔離。係呢邊係醉觀公園咯。變化好大，芳村。成個我哋成日去西朗啊，睇少呢邊啊。講緊開車嘅感覺，好大部。我係第一次開呢部車。咁啊，第一次開，好大部。仲有咧？就係要靠嗰個視頻啊，即係輔助駕駛啊。即係車嗰啲鏡頭。係啊，車唔係車嘅鏡頭，係視像頭啊。視像頭。係咯，我都未人望過右鏡。右鏡
即係後視鏡都未望過。唔係左邊望過右邊啊冇點睇過，因為太大啦。去程咧就比上次要揸得好，過嚟呢邊咧就若有所失咁啦，開得。我覺得優拉啊！你唔好成日講歐拉我覺得優拉好開，不過呢個都唔呢個都可以，但係就喺路面度覺得條路唔夠使咁嘛。係啊，其實夠嘅，你落去睇下部車就知嘅。再大啲都得㗎，人哋公交車都夠用嘅，你會唔夠用係咪先？公交車唔闊過你係嘛？我哋嚟買餸，咦？春暖花開有花賣啦，有買一盤花雞種都得啦，可以黃金果種完夏天又有得食咯。市場咧又係出名平㗎，我哋有好長一段時間都好中意嚟呢度買。咁啊，因為西朗嗰邊咧，一來有充電啦，二來咧，如果我哋食飽咗之後喺嗰度附近再買完餸之後，如果晏晝再去其他地方食晚飯咧方便，咁啊所以去咗西朗市場多嘅啫。水果屋企都仲有8蚊半一斤，哇！香港咁嘅價喎，香港好似都係10蚊或者8蚊呢度，係咪？咁犀利嘅嚇！哇，都唔平喎，18蚊一條喎。喂，點解而家咁嘅咧嚇？價應該唔會太離譜吧？後邊嗰啲係枸杞葉搣咗嘅，煲豬潤湯係最好㗎啦。3蚊一斤。一支支嗰啲啊？呢啲有呢啲好嘅噃，人哋阿姨搣好晒㗎啦，都係煮湯飲。因為今日先頭食剩嗰餐嗰啲肉咧有咁多，跟枸杞咧真係3蚊嘅啫。呢個係性價比高喎。到中午時段都咁多人嚟買餸嘅咧，葱2蚊一斤。南瓜仔1蚊，邊度？芫茜3蚊半，煮咩啊？魚滑啊！哦，好嘛？好。芫茜魚滑湯。好啊好啊，但係買幾多錢啊？芫茜？全個買1斤咯，好嘛？好。唔要嗰個咩嘢咯？都算多人嘅，而家呢個時間段，晏晝2點鐘，咁啊好多人咧買定餸，咁啊有時候2、3日咁嘅菜咯，嗬。咁啊星期日咧就買完餸啦，聽日又要開工。會嚟到依家都仲有碌柚喎，應該係清明拜神，唔知啊，仲有菠蘿。上次嗰個好酸，呢個8蚊平啲添，8蚊10蚊，後邊12蚊都有。都可以嘅。但係酸咗都幾日啦啲牙，食完之後。係啊，三水白瓜王呢檔經常會賣，咁但係而家呢個時候未有白瓜賣嘅，因為呢度近三水啊，揸車浸入到。同埋仲有幾檔燒臘檔，大家有機會係可以翻嚟呢度行下個市場睇下，因為呢度咧好近啊芳村地鐵站㗎，就係咧我哋上次啊去睇煙花嗰個位置咯，就嗰個位置嗰度隔離有條巷行入嚟咧，行一陣就到㗎啦，又會行過經過好多賣雞嘅鋪頭咯，算心啦，算心，係啊，幾粗，好嘢，1斤絲瓜，哇！絲瓜係好平嘅，連呢啲咁嘅黃牙白嘅都要1蚊2啊！甚至乎呢啲，哇！真係平咗好多喎絲瓜。通縮咁我真係唔知啦，呢個阿叔好恐怖啊！通縮係1蚊1斤啊！所以點解中意嚟西朗啊？唔係中市市場就係咁解啦。有某啲菜咧仲平過西朗㗎。西朗嗰啲咧批發就平，你成手買可能5毫子都買得起嘅。但係問題係你點可能成手買咧？屋企食1個月啊，黐線嘅咩？嗰啲絲瓜食1個月。咁但係呢度就唔同嘅，可能佢鋪租平啦，真係有啲係可以好平，做到3蚊半絲瓜。
佢沙果2蚊半，蘿蔔貴啲。咁啊，精明的家庭主婦咧就而家嚟買餸就最好，又唔會係太多人，又可以買到平嘢。以前我哋經常會喺前邊呢一檔買嘅木瓜，南沙木瓜，都翻出嚟就買魚滑。嗱，睇到呢度咧，大家睇見啦。咁啊，買雞嘅話咧，如果係撞啱休市時間咧，佢就會冇開檔嘅咯。好似而家咁啊，休3日，你就買魚滑。今晚芫茜魚滑湯，再加埋中午食剩嗰啲肉，咁啱啱好啊，夠啊！睇下先頭嗰餐嗱，大家記唔記得早幾日咧，我哋咪去食過間米芝蓮嘅？嗰個咧啲調味真係無與倫比啊，可以算得上係食完之後咧，翻到去咧冇話口乾啊、好鹹啊嗰種感覺㗎。先頭都有少少唔頭嗰度咧都有少少唔多即係個調味鹹啲，咁但係可以接受範圍裏邊嚟嘅。但係如果你話同早幾日我哋喺泮塘路咧嗰個半雞嗰個米芝蓮香群飯店比咧，嗰度嘅調味就更好啦。咁啊當然啦，價錢係唔同嘅嚇，呢個大家必須要記住。賣啦9折蝦，呢個係好大喎，隻蝦都43蚊一斤。哇，肥啲喎！係啊，龍津路咪細啊，逼結，快脆買完就走咁咯。呢度啊闊落咯，就算係呢度又或者西朗都係咁噶嚇，即係唔會話好污糟啊，好逼結嗰種感覺咯。仲有牛肉賣添，鹽記牛肉，我上次買咗未食晒，唔買住。而家豬肉都唔貴，26蚊，16蚊，有豬骨就26咯，係平咗一半啊！唔好講話同最高峰比，就算舊年都買過3字頭嘅，32、3咁上下啦。呢度咧有時候睇見㗎啦嚇。至於呢度咧嚟到啊，又係會可以買得到嘅紅記啊、糕點啊。我話買咗咧就翻去星期朝頭早餐食咯。不過而家我哋都少咗早餐，懶啊，連個女啊或者我啊都係喺外邊食嘅啫。以前啊個女咧就翻學晏啊，而家咧好早嘅，仲早過阿爺起身咁滯嘅，咁所以咧就都係自己喺外邊食咗就算咁咯。咁啊既然佢係咁啊，我都係咁嘅。所以大家睇影片咧，成日會見到我出去食早餐就係咁解。以前啊冇嘅，以前係冇咁嘅，依家多咗。咁啊簡單行完係啊，以前老婆起身煮早餐嘅，係啊，專程起身早餐煮餐嘅，一煮2個。而家佢個女係5點半起身啊，去番禺翻學，哇坐地鐵，天都未光。個女你黐唔到個女嘅福利嘅。係啊。自己出去食咯。咁通常佢出咗門口咁上下，我就起身咁啊。有時候就因為我老豆咧，因為始終年紀大，肯定係冇瞓咁多㗎啦嚇。有時係叫佢起身咯，咁咯。不過佢都醒得到嘅。基本上買完啦，而家翻上車揸車翻屋企。嗱，差唔多清明啊，買花好生意啊嚇。而家都3月中㗎啦，多喎。呢個係發財樹啊。你睇要連咗咪先好講啊！翻屋企啦，由於比較塞車，塞得都好瘋狂，我哋就行第二條路，就唔行隧道啊！好塞車啊隧道！咁所以咧就都係我揸翻啦嚇，因為嗰度經東濠涌都幾吃力嘅，新手唔係成日開嘅話，因為咧行芳村嘅話咧，即係芳村隧道咧，夫人啊經常睇住我開。都非常有經驗㗎啦，非常有經驗。你要睇導航嘅啫。係啊，都係睇導航嘅，但係嗰度都而家幾頭係要停車。蚊係2個鐘定1個鐘喺度？2個鐘都好似。
呢度就城苑啊，而家就拆到一笪拆晒啦，平地啦。你哋唔使嚟城苑啦。係啊，我哋嗰啲影片又成為咗一個歷史記錄啦。嗯，唉，有時咧，我哋拍完啲影片之後咧，即係如果你話想去嗰間餐廳嚇，最好先打電話過去咯，又或者係啊，如果唔係你話嚟到冇得食咁啊，因為咧你冇得食喺周邊啦，都反正都大把嘢食嘅。但係如果你話專程嚟到，哇拆咗嘅，又或者執咗嘅咁啊，唉，反正我哋嘥晒啲心機。係啊，嘥咗心機啊，同埋我哋又冇收廣告費嘅，我哋都係啲生活片咁樣分享下啫。不過呢個位置啊，其實開翻城苑好鬼過。嗯，唉，佢唔知係搞咩商業喎。唉，好難開喺芳村咯。你睇下掉頭都等幾耐。要等啲車讓，冇一步讓。得啦，得。4個開後靠左進入隧道，前面交通燈路口直行，建議走中間兩車線。走左邊兩車線，靠左進入隧道。廣州嘅特斯拉都唔少，嗯，我喺條路都望到250邊度開後轉入洲頭咀隧道。塞車係嘛？塞車。唉，好煩！你睇下紅晒燈啊入係咧邊，芳村隧道有，即係珠江隧道又塞車，洲頭咀隧道又塞車。嗯，洲頭咀隧道咧就連到去海珠區海珠區嘅。轉入洲頭咀隧道，唉，全長呢度仲900耐米。。又嚟到晚飯時間，俾大家睇下我哋買咗嗰啲枸杞葉。一斤呢度使咗3蚊半，唔係得呢盤啊，仲有呢一盤都係喎，足足有2盤喎，3蚊半。你有排食啊！當飯食。係食晒佢今日。好，咁啊煲起鑊水，煮咗啲枸杞葉，烚咗佢先啦嚇。唔係烚，放魚，放啲可以魚，煎下佢嘅，不過一煎就有油。或者呢啲魚係滑啊，魚滑啦，仲要煎下佢啊。唔煎啊！你煎咪有油咯啲湯。哦，咁啊又變翻熱氣啦。係啦，唔好食咁多油，就咁所以放落去就算咯，就哦，會係腥啲。即係所以煎佢再追水就好啲。好啦，煲水差唔多熱啦。因為咧，我哋屋企啊係用天然氣嘅，天然氣咧係熱得快好多嘅。點關事啫？係啊，咁然之後再將啲魚滑咁樣夾落去，係啦，係嘛？嗯，一下一下咁樣夾落去，等佢俾啲熱水浸熟佢咯。咁啊，除咗用枸杞葉，仲可以用生菜係嘛？豆，係，生菜都得，同埋西洋菜都得。咩菜得嘅你中意？同埋咧呢兩日啊凍翻好多啊！你食呢啲好嘅西洋菜仲好，不過枸杞葉就清熱。你睇都幾大嚿，呢嚿使幾錢啊？23蚊咯。 20， 20。佢20蚊一斤，鯪魚嚟㗎，裏邊有少少發菜、發菜同埋葱。葱。哦，細細嚿咁幾好啊！係咯，有鹽㗎啦呢啲。冇葱同有葱係同價。嗯。嗱一抌落去咧，佢就已經因為有啲水有熱力㗎嘛，所以咧就好快就會凝固住，又唔會好似變咗魚滑湯咁啊，燒死人啦！有魚蛋㗎佢，魚蛋係熟嘅，魚蛋都要煮㗎嘛，現場製作嘅嗰度。都幾大嚿啊，20蚊。啊，今次我哋冇去買粽，係唔記得咗啦。唔係唔記得咗，係因為早餐冇人食啊。係早餐冇人食。而家早餐都少煮。佢有啲浮起身，係咪意味住已經熟咗㗎咧？大嘢北起佢啲浮。哦，嗰啲浮沫唔好食咁多啊！咁啊，滾到咁上下，因為啲枸杞葉咧一落咧就會熟㗎啦。咁啊，同埋我哋都唔要煮食啦咁啊。原先諗住落啲掛麵嘅，一陣間唔夠嘅就仲有呢啲丸。大雜燴啊！大雜燴全部撈埋一齊啊！等2粒丸落去。
即係今日中午食剩嗰啲啊。係啊，後邊仲有袋蓮藕啊，呢度係咁啊。通常我哋夜晚黑都好亂㗎食到。好啦，好啦，好啦，一人一粒好啦。呢啲掉埋落去，呢啲即係全部肉丸啊！唔係嗰啲菜啊，嗰啲哦，得唔得㗎？有乜得啫？嗱，個袋都落埋去咯喎。大雜燴好，跟住就畢翻起嗰啲可以，浮沫。因為有啲魚其實可以攞啲嗰啲胡椒粉啊，哦，落唔落啊？是但咯，落啲咯。落少少胡椒粉就可以。咁啊冇咁腥。不過啲都唔會話腥到係啊，緊。佢呢啲唔係好腥嘅。一路滾到佢熟為止，浮起身啦已經。真係好跟住卒之都係落少少，哇好啦，啲咁啫嚟咋？係咩？嗱，我聞到好勁啲味。應該畢晒呢啲先落，因為佢啲胡椒粉佢又浮翻起身。嗯。魚係咪先？差唔多啦，差唔多咪落埋啲菜。咁就得㗎啦。嗯，好似幾好食咁喎。大雜燴啫嘛。全部撈埋一齊，係啊，仲有蓮藕啦，跟住蓮藕要倒就到埋落去，中午食剩嘅啲，晚黑就係咁嘅我哋。食到幾多就食幾多咯。係啊，亂好亂嘅其實我哋食嘢。咁佢份量又大，咁冇辦法㗎。全部啊！係咯，嗰啲肉我唔食喎，太肥啦，我食啊唔夠膽食啊！哇！大雜燴啊！好，嚟到呢一步咧，我哋準備落啲菜啦。撇晒啲浮沫走就得啦，係。差唔多啦。咁同埋咧，啲菜我哋仲喺度研究緊使唔使落水。不過咧，枸杞葉咧確實係煮起身啊，佢就好唔見嘅，即係會變到好少嘅咯。呢個係佢摘好咗嘅。其實買一條條啊。係細個就咁樣摘嘅，都有好多嗰啲倒刺啊咁樣咯。呢啲就懶人嘅做法。唔係，你春天食得㗎。秋天啊，而家呢啲嘢最多有少少苦。清熱清熱啊，清乾熱啊。特別我哋呢啲啊，一日睇住啲手機啊。係咪？係啊，咁啊枸杞就係清眼，即係對隻眼明好。目啊對眼好啊。哇！放唔落。好啦，好啦，好啦。放到幾多得幾多啊？係啊，嗱，佢滾瀉啦，滾瀉啦。咁啊，佢差唔多滾瀉啊，熄晒個火啊，撳佢咁啊，係㗎啦。係啊。係嘛？其實又冇乜話，即係太多技巧嘅。落咗鹽未？落咗鹽。啊係，落咗鹽。未夠啊，仲可以落。仲可以再食到先好啊！好少嚟嘅啫。哇！好少嘅，枸杞葉就係咁㗎啦。你睇落去多，同個生菜一樣㗎。你睇落去多啊，佢其實就好少嚟嘅。因為我哋唔食飯啊嘛，明唔明啊？咁啊係。唔食飯咁你咪落鬼晒落去咯。而且我中午冇食到菜。都啱。睇住滾瀉啦，又有。好，全部落晒，食到幾多算幾多。一斤啫嘛。佢係浮起身嘅啫嘛，其實佢唔多嘅。尤其煮熟咗咧。哇！哎呦！悶啊悶啊，拔起。一路煮咁啊，嗰啲香味咧，嗰啲枸杞葉嗰啲香味咧就出晒嚟啦。攞嚟煮咩最好啦？煮咩最好？豬潤。豬潤粥、豬雜粥。豬雜粥、豬潤。豬潤咁咯嚇。好少嚟嘅啫嘛。我聽朝去人民路食個豬潤粥先啊，又要。豬雜粥最靚喺番禺。係，不過豬雜唔好食咁多，適可而止啦。加少少胡椒先。再加少少胡椒係咪？係，好少啫嘛，間屋。咁啊係，而家好似唔係好覺啲味。哇！而家就好覺啲味。
不過天氣凍咧，食少少胡椒都冇壞嘅。得啦，好啦，得啦。真係煮起身冇乜嘅啫喎，呢兜係冇嘅。冇澱粉。嗯。原先諗住再放啲掛麵嘅。蓮藕都有澱粉質㗎啦，已經。係啊，不過都夠啦。夠啦。